望下出邊天氣先。啊，出邊好多五顏六色㗎，原來馬里呢度嗰啲屋咧係好中意五顏六色㗎，好多雲啊，有少少雨，大家有冇見到啊？嗱，呢啲咧放到咁大呢啲就係馬爾代夫嗰啲島仔啊！我而家就咁肉眼望咧，嗰啲水咧係特別藍嘅。我哋一陣就會過去嗰邊。而家我哋睇下屋入邊嘅情況先。哇！執得七七八八啦。好，先啊，整翻個 wind cover 先啦。跟住冇啦，我喺度執緊嘢啦。係啊。好啊，我哋陣會出去食個早餐，睇下揾唔揾到，唱翻啲馬幣。好，遲啲再拍啦。